老豆啊，教我點算啊？蝦頭，搞乜嘢啊？夜媽媽裝香俾你老豆，你老豆報夢俾你啊？唔係啊，唔係就去瞓啦，冇人夜晚裝香噶。啊？你有嘢想同我講啊？得噶啦，阿媽明嘅，你已經盡晒力啦嘛，大家都唔會怪你噶。啊？早啲唞啦，啊？早啲啦，阿媽。咁點算啊？佢老豆就殺咗佢老豆，佢又中意咗佢個仔，佢個仔咧就搞大咗佢個女個肚，你話點算？你而家係咪玩姑姐先？姑姐啊，我唔知嗰單嘢蝦頭煮㗎，況且我亦都唔敢得瑟咁未嚟溝仔啊，係嘛？唉，蝦頭咧呢次衰到咁應啊，實連我都嬲埋啊！我點知啊？嗰條鹹魚臨時縮沙嘅啫。姑姐啊，咁倒輸咗排邊單嘢咁？喂，你仲睇？玩到咁大啊，咁遲先同我講。哎呀，你都唔知個死人蝦頭啊，兜心口打腳埋你啊！罰到這貨啦！你試下，聽日走去托走人哋個牌匾啊！你睇下個花姑娘啊，仲騷唔騷你？好心你啦，用下你個腦啦！咁點啊？咁聽日點啊？啊，有計仔！我哋一於一啖砂糖一啖茄。哇，你仲有冇核突啲啊？嗱，姑姐，我哋聽日照舊大鑼大鼓攞牌匾。到時我哋扮晒好人話算數，先小人後君子。哇！一個白鴿轉之後，哇！仇人變恩人啊！你要絕啊，知唔知先？喂，你睇你外甥我啊，英明神武，英俊瀟灑，頭腦靈活過人。簡直超人啊！哇！你係咪想我咧，連尋晚餐飯都嘔埋出嚟啊？我同你講下笑啫，姑姐。唉，不過咁，你呢條橋咧都算係咁啦。喂，呢度邊個話事嘅？叫咗我講嘢。咩事啊？哦，花姐，早晨。哎呀，做埋出嚟先好冧女啦。係喎，惡人嚟噶嗬！你都算係人咩？咁禽畜界咪冇同類？喂，我哋比賽贏咗喎，你唔使咁講嘢啊！咩？總之咧，呢度就唔歡迎你哋過住啦。依家你唔歡迎啫，花姐冇話唔歡迎我，嗬。我哋咧今次係嚟揾蝦頭嘅。咪日日都嚟揾蝦頭啊！唔係啊，蝦頭呢輪冇數據。係咩？哎。我哋今日咧係嚟拆呢度嘅招牌嘅。喂，咩咁大件事啊？要拆我哋招牌？鬼叫我輸到啊！依家比賽輸咗，咪輸咗天下第一先嘅牌匾俾我咯。有咁嘅事咩？嚟做嘢啊！哦，做唔做嘢？哦，咦？但係好似有人做咗喎。喂，冇咗。咁鬼死大嚿擺邊度好咧？一兩個方度，收埋佢先。唔係啊嘛，而家先唔得。喂！谷姐啊，揾到蝦頭未啊？唉，死啦！一定係搬埋塊牌匾飛咗去新疆啊！吓？點解會去新疆啊？估下啫嘛，可能去咗西藏啊！啊！你都九唔搭八噶，黐線！一日都係你啊！賭咩賭啫？賭字頭上有把刀啊嘛！一日都係你啊！賭咩？賭住係把刀啊！賭字頭上邊有把刀？總之蝦頭有咩事咧，就揾你試問。關咩事？衰妹啊，你唔好嚇我啦！我諗佢咁大個人唔會有事啩。
發哥啊！哎呀，你唔夠嘅慢慢行啦，一直谷死你冇命賠啊！哎呀，我知道你扯蝦，你唞順條氣先，慢慢咁樣。黐咗線，喺沙灘度挖鬼咁大個窿，想安埋自己咁啊！掘個窿，埋咗佢，人哋邊個都揾唔到。冇過嚟啊！你冇過嚟啊！哎呀，輸咗咪輸咗咯，你而家做乜嘢啫？哎呀，唔緊要，唔緊要，唔死就好錢嘅咋。哎呀，你係咪真係想拱你落去啊？哎呀，蝦頭啊！我知輸咗個比賽唔緊要啊，但係輸我老豆個牌面唔得噶，所以我係抵死噶。嗱，你哋聽到啦，我冇呃你哋噶。有冇打合同？有冇打手指模？冇啊！乜你講算嘅咩？呢啲嘢。你唔好行噶啦，嗰日喺度嘅。嗱，先講咁使。隻阿龍婆耳仔乜都聽唔到嘛？哇！你擘大眼講大話。哎呀，你做拗乜嘢啊？仲唔打蛇隨棍上？係好姐。冇錯，輸咗咪輸咗咯。既然芝芝你唔開心嘅，我唔開，俾翻你哋啦。係。咪係咯，個比賽都完咗啦，仲玩乜嘢輸到啫？係咯，嗱，我食夠工份人啦，不嬲心咁講悔㗎，係咪先？船廠都冇收嚟啦吓，你到呢就玩泥沙咯。嗱，快啲將個牌匾搬翻去啦！嗱，friend 嚟噶嘛，使咩玩下當真喎？唔得，有自己師傅冇教你哋嘅咩？做人點可以咁冇口齒噶？應承咗人哋一定要做得到。今次輸咗，下次咪贏翻咯。冇錯，願賭服輸，做人要有口齒啊嘛。阿姐啊，但係嗰個牌匾咧，姐夫當係寶噶。哎呀，佢啊情願冇咗啊，都唔想個仔啊咁冇口齒、咁冇信用噶嘛。你俾我哋都冇用啦。係咯，我哋當柴燒咩？你拎翻去啦，好好幫我蝦頭保管住啊！總有一日佢嚟攞翻嘅，係咪？我嘅事唔死你啊！喂，阿大，法子，由佢啦，一陣間冇事噶啦，我哋翻去啦。個牌匾你拎翻去啦，有一日我哋一定會攞翻噶。芝芝啊，你真係唔要啊？哎呀，公哥，咁點啊？咪抬翻去先咯。我啊，唔通我啊？唔通我啊？係啊！食，遲早食到啲肺穿窿、肺生 cancer 死啊！你唔好搵啲廢品我啊，真啊！你只係玩我啫吓，係咪唔夠人砌，跟住搵我卸鑊噶？我同你講過啦，我做廚啫嘛，我冇義務幫你砌人噶。你百里先大廚喎。喂，你係百里先老闆喎。如果你係着緊嘅，你一早就應該學識點樣去做一個好嘅老闆，點樣去做一個好嘅廚師。咁中意做老闆，唔中意做廚師啊？得未啊？但你冇得唔中意做江耀柱個仔，係咪真係中意入廚房？你自己最清楚。你根本就唔了解我，你知咩啊？我淨係知道，如果你唔敢面對你自己嘅，你呢一世都唔可以抬起頭做人。冇人要你叻過你老豆啊！但係最起碼你唔可以輸俾你自己。呢場比賽未開始嘅時候，你已經輸咗啦，因為你根本就冇盡到力。你又想做縮頭烏龜，定抑或挺起胸膛做人？你自己揀啦。我知道老豆，仲有阿媽，甚至連 Joyce 都話我有天分噶。但我想聽你講啊，你老實話我聽啊，我到底有冇做廚師嘅天分？我初初學廚咧，係因為我跟住個廚房可以唔使捱肚餓。其實我學咗廚之後，啲人先開始話我有天分。睇你有幾想啦！如果你個心裏邊唔想嘅，就算你幾有天分，我想噶。
我想攞翻個牌匾翻嚟。想咪去做咯，就係咁簡單，唔使人教啦，係嘛？妖，我要人教噶。我想你教我啊。其實我知自己都仲未掂嘅，冇諗過收徒弟嘅喎。除咗老豆，我都冇諗住拜其他人做師傅。做我徒弟咧，第一樣嘢要學係咩啊？你教我啊！就係點樣服侍你師傅啲臭脾氣，同我執翻晒啲嘢佢。係師傅。仲有啊，啲花啊淋下佢，抹下窗，洗下地，啊，洗埋廁所。唔使去到咁盡啊嘛。飲茶啊，菊姐。高姐你放心啦，哈琴冇事嘅。阿哥，請我師傅。師傅飲茶啊？你使唔使準備啲咩啊，師傅？你唔覺得自己好唔舒服嘅咩？唔會，好舒服啊！咁入廚房第一件事係咩啊？聽師傅話。幫我沖個涼先啦，成身濕立立。哦，係嘅，係呢度。行，師傅。你咪發燒啊？係啊，佢真係發燒，啊真係發燒。正話，我哋先係諗緊啊點樣踢下呢個鹹魚走噶嘛。而家師傅前師傅後，你玩咩啊？你真係發燒啊你！你唔記得咗啊？係佢令我哋輸咗場比賽，幾屈辱啊！咪？我正話拜佢為師，梗係叫師傅噶啦。拜咪就係我拜你啦，係。你真係決定跟馬師傅學廚啊？我今次唔會3分鐘熱度噶啦，因為我已經下定決心咧，贏翻個牌匾。講得啱，咁先至係我哋江家嘅仔啊嘛！咁都唔使咁用力嘅嘛。我用力啊，你上心啊，啱噶啦。好咯，如果老闆知道啊，你終於肯拎起心肝嚟到學廚啊，哈！佢真係瞓低咗，都會趌翻起身嚟笑啊！唔係咁猛喎。咁我應該翻去裝翻支香俾老豆啦，順便通翻佢啦。咦，咁今次有哥哥咪縮沙縮得好抵咯？咁都俾你幫佢兜到喎，你真係女生外向啊！哇！你當正佢嫁俾百里仙啊？差唔多啫，我哋生係百里仙嘅人，死都係百里仙嘅鬼啊嘛！如果唔係，點對得住老闆啫？阿芝啊，你係咪一早就知道馬友嘅計劃？你話咧？佢個人啊，成日都木口木面，我真係唔知道佢諗乜嘢噶。不過佢咁本事啊，都肯屈就喺我哋呢度，佢應該係想幫我哋噶。我都係咁諗。